好少影像美。我呢度咧，其實個 U 咧，我需要一啲叫 vibrant 嘅嘢 ，vibrant 即係一啲震盪咁樣嘅。咁我當你係個飛機翼咁樣，我想你好似個飛機翼咁樣通過啲氣流，佢有一種 vibrant。譬如你嘅音係。即係佢嗰個掣啦，我覺得好啲嘅，因為佢有兩粒啊嘛，咁嗰個都係對但係個鼻音就唔推咯，即係即係譬如呢個個分別咧就係勇敢，呢個就推咗少少嘅，係啦。